3加1戶型啊，2梯4戶啊 ，OK， 107平方。哇，得房啦，真係非常之多啊！呢個入戶個花園呢啲都送埋俾你噶，呢個房間都係送埋俾你嘅，做書房仲加埋一個陽台都係送埋俾你噶。哇，咁多嘢送嘅，今年嗰啲房全部係搞贈送啊！而家開始，好睇入嚟我哋一個廳嗰度睇睇，你睇下呢個廳大唔大氣啊？哇，客廳飯廳非常大氣啊！整個廚房夠唔夠長啊？夠你跑步都夠啊！同你講。啊，嗰個係朝我哋花園嘅嗰個陽台嘅位置。哦，花園個景觀都幾 OK 啊，可以做到人車分流啊！喺我哋一個新河溪，新河溪呢個房107平方係相當於其他啲面積130平方左右嘅。啊，然後仲有個公共衛生間，同樣都係有明窗做到乾濕分離㗎。再第二個房間啊，呢啲櫃啊呢啲嘢 OK， 採光非常 very good 啊！重點睇睇我哋個主人房夠唔夠大氣啊？套圍乾濕分離，哇！我哋呢個主人房呢一排都係送埋俾你㗎。重點今年大生日啊，價格有驚喜，單價可以去到11000嘅，但係精裝修俾你㗎。朋友有意思嘅來電。